化肥嘅呢啲啊？科肥咯，科肥啊？唔係淋尿嘅咩？嘿，又要淋一陣，有毛嘅，毛咁梗係有毛嘅，切花毛。好似你隻腳咁有毛嘅咦？你睇下，吔屎啦梁非凡！點賣啊？ 2粒斤啊！咁貴嘅？我哋賣4個半嘅靚女。哇，貴咯！嗱，你咁樣啊，阿姨，你答咗我3個問題咧，我就同你買晒佢。切瓜要嚟點用先？我買咗翻唔識食噶嘛，婆，唔準食飯，你講咗。煮湯咩？煮湯，瘦肉瓜湯，仲有咧嗱，1個。仲有咩啊？你講啊！喂，煲湯又得。煲咩湯？哦，煲湯豬骨湯，豬骨眉頭切瓜湯，我同你答㗎，呢個唔算未啊？咁呢個咧？我答晒，我同你買晒佢。答你講。哦，切嗰個瓜絲乜嘢啊？係啊，切花米係嘛？蝦米，你叻啊！你答啦咁啊！蝦米啊！蝦米啊，個特仔幾靚仔啦，同我答啦。婆婆你幾歲啊？婆婆？我唔係好老咋，我生得老咋，70幾。 70幾歲，咁你估我幾老啊？你估我幾老啊？18歲啊我。你啲細路仔咧有冇幫你種菜嗰啲啊？唔幫啊？咁你賣到嘅錢係咪？賣到嘅錢係咪全部袋晒？咁我啊係我，如果俾年終咧，又係佢走。佢會唔會唔俾你咧？唔會嘅，嗱，咁你一個年終嘅佢哋。哦，你下次唔好咁笨柒啦！我同你講，你個馬化騰咧就專門同你整一個微信收款，你就同佢講。你就話唔好意思啊，騰哥啊，你咁樣整咧就俾我仔收晒錢㗎啦。嗱，我問你一個最後問題嘅，我最開心嘅，我哋中國嘅首都係邊度啊？中國嘅首都北京啊，鼻尖啊。咁我同你啦，嗱，我同你稱晒佢啦，快啲。我婆婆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多謝你。佢靚女啊，我靚女，大家知唔知？我靚女，我你靚女啊嘛。我靚女你冇喎，冇俾 double 錢你㗎喎，你講話你靚女。我唔靚女，我幾廿靚女，我白一婆。你靚女。我話我白一婆。飲多啲水啊，身體健康啊嘛。係啊，好多謝靚女嚇。幾多錢啊？8個8毫8就俾29蚊。哦，我俾多一半你啊！你話我靚女，我好係靚女啊！你係係咪先？係啊！錫我先，你話我靚女就。咁啊，俾一半錢啊，俾多個。喂，呢度唔夠喎，我要你自己袋錢，唔好俾個仔袋。嗱，婆婆，袋住啊！我點敢兜嘢靚女？袋住，你錫咗我答話我靚女啊！身體健康啊，一定要啊！關注肥家姐，樂業唔使擔遮。